晚飯之後就超㗎啦。咁米師傅數一數講係賭技啊！冇錯，係唔私食顏色教練。最慘係大家冇得去睇啊！米師傅係我食。哇！呢個驚心動魄。其實係高潮起有少少坐過山車咁，即係攞翻嗰個刺激同埋心跳感覺，當娛樂係 OK 嘅，我覺得幾好嘅一個體驗嚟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前晚我哋就食完嘢啦嘛，大家有睇我哋直播食咗嘢。正路都係即係佢地下一定會連帶埋賭場㗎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哋食完飯咧就即係準備翻房休息㗎啦。咁啊經過呢個賭場咧，心癢癢啊，就想入去玩翻兩手，因為我哋都係少去呢個地方嘅人嚟。咁係一定係試一試個手氣啊！基本上係滿懷信心咁樣入去啦，因為米老師係呢個21點嘅專家嚟嘅，因為佢師承顏色教練，兜到風佢某部分月薪係源於21點嘅。冇錯，米師傅帶路咁一定係入去玩下㗎啦。Yes， 4條友每人夾1K，冇錯，即係個本係4K，我哋玩1加啫。冇錯，跟住求其揾咗個睇落冇咁精神嘅荷官啦，冇錯，坐低3分鐘，好似都冇3分鐘，企翻身2分鐘，兩手空空企翻起身。喂，只能夠講個本唔夠啫，個本唔夠啫，放低咗啦啲嘢。兩分鐘極速噴撚晒。我 4K 我估唔到21點可以噴咁快啊！喂，咁其實都佢派牌嗰個有機械人咁，其實都其實佢都好人嘅，係佢一提埋你，喂呢個你買個對子，買個對子，夠我心諗乜撚嘢買對子啊？買對子，如果你知對子1賠幾啊，1賠11啊，賭錢落海俾 tips 你啊！啊，買對子啦，真係對子，真係對子啊，兩口都係。唔緊要啦，總之2分鐘企翻咗起身。係。咁啊，但係一定係唔服氣㗎啦。一定係咁深啦，喂，你咪山長水坐低2分鐘，凳都未坐暖喎，走咩啊？未有嗰個賭博嘅感覺啊！走咩啊？純粹賭錢嘅感覺咋？係啊，賭錢落去咪，因為講真2分鐘，你話如果喺度坐咗2個鐘，起碼都叫做有個玩嘅體驗啊嘛，即係你輸咗，咁係娛樂咗㗎啦。係啦，因為2個鐘噴晒，起碼你都玩咗2個鐘啦。你而家係坐低2分鐘，嗰個性價比唔高啊！咁但係一定係唔鋸㗎啦，一定唔鋸啦，即刻開海外，即刻開海外提款，唔使講嘢，唔使講嘢，跟住就話一日俾多1K，咁你頂盡都係輸2K 啫，係咪先？係頂盡都係每人輸2K 啫，賺少少水腳走啦。真係一回咗個本即走。係好啦，咁啊，如是者再咁多每人1K，由4K 重新出發。但係呢次我哋醒啦，呢次我哋醒啦，我哋唔揀定一個啦。我哋見呢個荷官唔係幾對路嘅話，就轉位。於是者我哋轉咗4個荷官。係，唔係？其實我哋一開波咧，我哋第2次，我哋撳完錢之後坐低之後咧，我哋係有進帳㗎。哦係，我哋係犀利㗎，即係坐翻低之後咧，連贏幾口都大嘅，跟住我哋將嗰個本咧係推到我哋追翻晒。再每人第一次幾百，係啦，再每人可以執幾嚿，但係呢個時候魔鬼又出現啦，係幾嚿水，唔諗得係喎。唔係，其實嗰個位係少少棘嘅，因為你講乜費事數列法咁樣啦，跟住最後我哋得翻幾嚿水咁樣，係即係跟個 program 嘅話，再要喺個本度攞多少少出嚟，係，跟住咧我哋就咁就去埋啦，去埋啦，因為而家正數即係我哋上升緊趨勢啊嘛，咁啊去埋啦，本身諗住鎖住個盈利㗎啦，唔喐嘅，咁但係幾嚿啊，嗰一下開心啦，嗰下係21點嘅靚牌要 double。係你冇理由嘥咗呢個 chance 噶嘛？係錯，冇辦法就喺個盈利嗰度再攞翻，唔係盈利嚟㗎，本嚟㗎，本嚟，攞喺度再擺落去，噴咗，噴埋，噴咗，仆街！咁個本咁本又冇咗咯，個本就喐咗咯，咁唔得喎，咁冇辦法啦，咁又要去翻，咁又要繼續推咯，正數又要繼續推咯，如是者推下，起埋身，又噴鳩晒。如是者推下又噴鳩晒，好啲嘅今次，個遊戲時間耐咗少少。係啊，耐咗，應該有3-4個字嘅我諗。有嘅，咁帳面我哋係有贏過嘅。係啊，到最後又係噴翻晒。好啦，咁呢次下定室諗住走啦，真係離開賭場，即係去到賭場門口㗎啦。其實踏出咗半步㗎啦已經。喂，大佬，山長水遠嚟到好似要攞翻啲嘢，真係要攞翻少少嘢走。真係唔攞嘢走個心唔係幾舒服。真係，
今次真係發埋誓㗎啦。係。最後一次。冇就一係唔賭，一係就賭大佢翻嚟。每人下定決心再嚟，每人咁多，最後2000蚊，求其每人2000，真係夾埋嗰度，最後一次係8000本。呢次我哋醒目啊！最後一次嘅本係8000啦。Yes， 係最後一次8000本，係即係嗱，計翻我哋頭嗰兩轉咧，我哋夾埋係每人攞咗4K 出嚟。即係 total 16000蚊本㗎啦，已經係4個人。即係我哋呢次咧，我哋撳咗8K 出嚟咧，我哋個目標咧就係要去到16000。係啦，要打到真係8000一個 double，16000即刻離開，立即離開。Yes， 之後我哋揀咗台冇人嘅，係坐低同個好官隻抽。唔係咩？揀咗有人嘅，好似係抽唔係幾夠抽啊！決定群毆。係。嗱，呢一彎好啊，因為個阿姐可能都見我哋喺度流連咗都一段時間啦，玩嚟玩去都唔肯走。我懷疑佢哋心軟可能會放少少水都唔定。咁喺嗰轉咧，我哋就拿住8000本，經過一輪嘅高潮起跌。嗰度有冇半個鐘啊？應該都有啊，我諗。我哋把握到佢嗰啲靚牌機會咧，我哋下下都係將嗰個注碼 double 咗，然之後我哋都贏嘅。然之後我哋嗰個本好快咧就已經翻嚟啦，師兄弟翻嚟，師兄弟翻晒嚟，咁我哋食住個勢去，我哋好快咧追翻大家一開頭嗰個本16000蚊啦。然之後我哋呢個真係立定咗決心啊，贏多兩口，最後我哋贏2000蚊走，唔係四個人夾埋贏2600蚊，走嘅時候係每人分600蚊，爽到牛！你以為我哋係bad end 啊？輸咩？輸8K 咪輸每人輸4K走啊！最後贏咗新濠影匯6每人夠水，爽！以後唔會再翻去㗎啦，咁應該係。唔係真係，因為我哋係唔會俾佢報仇嘅。贏咗就走啊！贏咗就走，贏住走。喂，你諗下，因為我哋最尾計個數咧，我哋大概由入去到離開嘅時候咧，用咗2個鐘度啦。係。我哋個時薪係每人250蚊，高。係高㗎。係高㗎。其實真係高㗎。你仲要咩啊？你唔係打工喺度咩入筷子喎？你喺度有高潮起跌，有興奮，有心跳㗎喎。真係啊！我哋就跟咗佢嗰個數列法。係。第4關最大口係要打2000蚊嘅。即係講緊，如果你個比例上嚟講就係。係啦，所以就係有心跳嗰個感覺㗎。數籌碼嗰時，我係有少少手都。跟住個漢官笑鳩佢。靚仔，你仔手都震埋啊嘛！大佬啊，幾千蚊喎，大佬1秒喎。我背負住兄弟，背住兄弟嘅期望。唔係，你唔好睇我哋淨係執嗰600蚊咁少，我哋其實最勁嗰個位係乜嘢咧？係我哋係識得走啊 ！Yes， 知進退。我話我抌4K 出嚟贏唔夠，帳面上係咁樣啦。但係實際上你嗰個得着係好撚大嘅，即係你起碼你會知道，哇！屌呢個係一個最緊要你贏係贏乜嘢咧？其實好多時賭錢咧，你贏嗰個貪念啫嘛。係啊。你戰勝咗個貪念就得㗎啦！戰勝個貪念，成日開心啦！哇！我抌咗咁多出嚟，攞雞水咁多，黐線㗎！係。咁諗就，我哋而家係會係墮入呢個深淵。Yes， 千祈唔好！我哋而家係贏咗少少錢之餘，仲係買咗個快樂。冇錯，買咗有呢個心態好緊要。即係你唔係嗰少少錢固然係 bonus 啊。Yes。但係你嗰一段時間嗰個心跳、嗰個高潮起跌係。都係得着嚟㗎嘛 Yes， 同埋你會知道係一個無底深淵嚟，因為你經歷咗2次再去 ATM 撳錢，你諗下喎，呢個經歷係幾痛苦先？撳緊嗰陣時都，同埋你要知道你輸咗個錢之後嗰個唔甘心，你就會知道撲街你贏6嚿水都咁撚辛苦嘅時候，你就唔會再想沉迷呢一個遊戲。如果在座有咁多位朋友係沉迷緊賭海嘅話咧，建議早日離場，希望你可以戰勝到自己嘅貪念。如果你戰勝到，你就好似我哋咁樣，係贏住走，贏唔好貪，識得止盈就得㗎啦。止盈利就夠啦，識止盈就得㗎啦。係啊，
但我發覺我哋唔係好識止蝕咯。我哋爭呢個位咧就下一個課題啦。係啦，嗱，但係識止盈，我覺得好犀利嘅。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止盈，係啦，即係個人唔使貪，有得贏就得㗎。你時薪250蚊喎，你坐2個鐘好多㗎咯，其實係咪先？你可能多過荷官㗎。咁梗係啦，係你兩個鐘執6嚿水喎，係咪先？所以係 OK 嘅，你識得咁樣諗係 OK 嘅。但係下一個課題就係止蝕啦。咁但係因為人嗰個唔甘心嗰個嗰個慾望好大。呢個因為我哋都仲係爭啲啲嘅，因為我哋其實應該係第一次每人輸咗1000嘅時候咧就要走㗎啦。係啊，就應該要走嘅。咁但係因為個唔甘心想贏嘅慾望太大，我哋就冇止到蝕。係啊，咁啊再翻轉頭再追，輸晒，再翻轉頭再追。嗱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反面教材嚟嘅。係冇錯。係啦。咁只能夠講大家好彩啦，我哋都有啲好彩。Yes，luck。再下一個課題係止閃。止閃唔好講啦。止閃啊，再 worse 少少啦，只能夠講。止閃，止盈係 OK， 止蝕 good， 止閃唔得，止閃 not good， 戒賭二線，梁少183 4633，大家。